大家好啊，我哋係 Aussie。咁喺澳洲呢，除非你係住喺 CBD， 如果唔係嘅話，買車係必需品嚟嘅。咁今集我哋就會拍攝澳洲買車嘅過程。今次因為我離開咗舊公司，冇公司車揸，要自己買過一架車代步。喺澳洲其實買車好方便嘅，可以上網揾或者去一啲車行度直接睇車。由於我哋對車唔係太熟悉，所以冇考慮網上揾，我哋最後直接去 Toyota 睇車，始終比較可靠啲。去到 Toyota 嗰度，見到選擇都幾多下嘅，新車同二手車都有。不過香港 hit 爆嘅 Sienna 同埋 Roxy 就唔多。始終呢類6至8人車喺澳洲嚟講唔算普遍，呢類車耗油較高，而且澳洲呢邊只要你唔係住喺 CBD 嘅話，基本上係一人一架車嘅。因為如果你冇車嘅話，隨時連返工都會好麻煩，所以6至8人車係冇咁受歡迎嘅。澳洲人反而中意更適合長途駕駛或者戶外活動嘅 SUV。每架二手車咧都會貼住一張紙，就顯示翻咧佢個型號啊、名啊、行車里數啊、價錢啊，同埋出廠日期呢啲資料嘅。我哋當日睇咗一圈，最後揀咗 RAV4 同 Corolla Cross， 然後就同 sales 要求試車。試車手續超級簡單，出示個車牌，填啲基本嘅資料，簽個名就搞掂啦。喺澳洲試車，個 sales 係唔會跟你車嘅，只要你半個鐘頭內揸返嚟，唔想收費高速，就可以自由試車噶啦。我哋試咗 RAV4 同 Corolla Cross， 兩架都好揸，但我覺得 Corolla Cross 更順手啲，價錢亦都抵啲，最後決定揀 Corolla Cross。再睇個價錢，二手車只係比新車平4000澳幣，但行咗8萬公里，諗真啲都係買新車比較划算。咁個 sales 就話買新車可能要等8個月，但佢後嚟又話有一架已經運緊過嚟，2個星期之後就會到貨，叫我哋要快啲落訂。因為唔想等咁耐，我哋即刻拍板。後嚟諗翻都唔知係咪我哋嘅，所以我哋快啲決定同埋俾訂金。我哋落訂嘅時候先簽一份訂車合同，入面寫明如果1個月交唔到車，就會退翻全額訂金。1 week later， 最後我哋第2個星期就可以攞車啦。我哋事先喺網上買定保險，俾埋個尾數，簽埋份正式合約就搞掂啦，超快啊！去攞車嗰時，架新車用紅色絨布冚住，再加個金色蝴蝶結，仲特登擺埋我個名喺隔離。sales 仲叫我親手揭布，成個過程充滿儀式感。唔知香港買新車會唔會有類似嘅儀式呢？有經驗嘅朋友記得留言話我哋知啊！揸咗架車之前 ，sales 特別陪我哋簡單驗車，細心講解每個操作同埋最新功能，確保一切順利。買新車仲會送埋一次1個月內嘅免費驗車 ，sales 仲會即場幫我哋預約埋，服務唔錯，成個買車過程都好順利，真係幾滿意。
咁今集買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對我哋買車嘅過程有咩問題嘅話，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。雖然我哋唔係好專業，但係我哋都會盡力解答大家嘅。買車保其實好簡單，首先上網用比較平台睇下唔同車保嘅公司嘅價錢同評價，揀啲心水選擇，再填基本資料拎報價。之後 sales 會打嚟問幾個問題，例如攞咗車牌幾耐，有冇 claim 過車保，住邊區，甚至架車牌 garage 定路邊都會影響價錢㗎。揾到最啱心水嘅，直接同 sales confirm order， 講好身後日期，俾埋銀行資料做 payment， 佢哋就會 email 翻份 policy 過嚟，咁就搞掂噶啦，簡單快捷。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